哇，好腍喎！呢個真係。係啊，腍㗎。係咯。你個人啲地同我啲地唔同㗎，即係點解咧？我哋有機肥啊。嚇。啲有機肥啊。嗯。有機肥你咪變咗咪咩咯？我一全耕咗。咁到期時又會種啲番薯，跟住然之後到最尾嗰陣時拉嗰啲叫做乜嘢啊？反光紙啊嘛，好似啊。嗱，舊年咧有啲果，舊年有啲果，剝咗紙袋，兩重嘅，先剝呢一層袋，跟住就曬。跟住剝呢層，曬完咧剝呢層。啊！你真係咪本身紅色紙定係啲咩㗎？紅色。紅色㗎。係。OK。一邊白。嗯。呢邊紅。哇！呢度。睇唔睇到㗎？呢個上睇唔睇到啲花㗎？反光。咪就係嗰啲花咯。就嗰啲花㗎，就係啲花咯喎。係啊，因為佢開始成啲飛出㗎啦嘛。因為佢。咁嘅狀態到開花要幾耐？如果嗱呢幾日如果熱咧，大概係1個禮拜度咧。嗯。攞影個花睇下。影個花。嚟。嗰啲花冧喺呢度。頭先入嚟嗰朵靚。係啊。係咯。呢啲冇花冧。啊呢啲。咁咪睇得到㗎咯喎。啊，嗱，哇！全部有晒蘋果喺度，好靚。都話你係摘蘋嗰時先靚，你嗰時最靚，一路上嚟全係咯。抌晒落去。嗱，我同你講個原因就話，如果啲花咧嗱。花冧喺呢條枝嗰度咧，佢嘅營養冇咁乜嘢啊嘛，所以佢一定細噶嘛。即係花冧就喺呢條枝呢一度就唔好啦。即係如果打個蘋果啊，即係你做掛個蘋果嘅時候咧，佢咪呢個二世祖啊，好似正噶，唔係歪歪斜斜噶。生你呢啲咧就歪歪斜斜噶啦。要爭位啊！要爭位。你話個三兄弟嘅意思係乜嘢？三兄弟？又係第一陣第一兄弟、第二兄弟嘅意思係點啊？呢條幹嘅咪第一兄弟咯。係。呢啲咪第一兄弟咯。啊。咁你第二陣嗰啲咪呢一啲咯。呢啲咯。第三陣就呢一陣咯。即係第三兄弟係最好食嘅。最唔好食。最唔好食係第三兄弟。前面食晒啊嘛。你喺地下嚟㗎嘛啲嘢。你喺地下上嚟，啲糖啊、養分全部喺晒呢條幹啫咯。即係最好食就呢個咯喎。梗係最好食呢個啦，粗定嗰啲啊。又定運就喺呢度咪又定咯。